喂，哥哥早晨啊！喂，早晨，早晨。喂，我見到呢個真係啊，磅到鬼咁重，59蚊，燒脂乜都有齊，體脂啊，所有全部都有噶啦。簡單啲就係話裝個 Apps，原來連接翻去就可以連嘅體脂啊、肌肉量啊、身體水分啊、骨重啊嗰啲都全部有齊噶啦。咁如果你唔裝 Apps 咧，就普通一個磅，佢有公斤啦同埋斤都有齊嘅嚇，咁啊只需要入2粒2A1，我見到佢真係，激鬼死佢59啫。係59，好啦，咁呢個咧，喂，打麻雀打得多同埋呢個打機打得多一流啊！按手指長按開機，3段力度，3段熱度，3個唔同嘅模式，非常之簡單嚇，左右手都可以咁樣調翻轉㗎嚇。咁就199蚊啫，非常正。如果尤其是嗰啲長者啊，我哋啲手指骨痛啊或者剩咧，按摩下非常之好用噶嚇。好簡單，真係嗱，記住呢啲咧都係咧10分鐘自動會停嘅。咁參半年玩幾耐咧？大概個零鐘，七3、4個鐘頭嘅。199。好啦，仲有近排啦，又開始風濕關節痛噶啦，練下大髀肌力，練下手力。完全我哋啲長者一流噶嚇，15蚊一個，放晒喺度。咁啊記住啦，有4塊膠，同埋有個說明書教你點玩嘅。OK， 嗱基本上長者唔使太多噶啦，2下已經頭先2個動作已經 OK 噶啦。好，有唔同嘅剃鬚啊、修毛器咧，就喺度啊，逐個介紹。嗱，女士必備，OK， 39蚊。咁啊，哥哥都準備要睇下噶啦，熱天你游水唔好個腦咁多嘢出嚟啊。OK， 39蚊個。咁同埋啦，呢個就係電動多功能理髮器。咁啊，包括啦，可以鏟下頭髮啊，收下下邊啲髮腳啊。呢個專用呢個比較好啲嘅收髮腳嗰啲位啊，即係所有呢啲咁嘅邊位係非常好嘅呢個嚇。39蚊充電式嘅。好啦，咁如果覺得有陣時我哋有剃胡鬚嗰種效果咧，就呢個會比較好啲。因為咧呢度都係顯示話俾你聽，我哋收齊嘅，即係可以界翻形狀出嚟嘅就係呢個啦，29蚊啫，都係充電式嘅，咁啊心口毛都得嘅，畫埋佢。OK， 好，咁仲有一個，呢個就電動鼻毛剪，咁啊多用途嘅，咁啊呢度都有個說明書俾你噶啦，啲手毛啊、鼻毛啊，都可以收埋髮腳嘅。鬼鼠位啊，係啦，鬼鼠位有啲。邊位咧着泳褲咧剃好咗唔好咁露出嚟啊 ！OK 啊，呢個19蚊。好啦，咁你話喂呢啲咁大部唔緊要嘅，仲有個細啲嘅，我嚟剪耳仔毛、鼻毛，19蚊啫。咁呢個最細個噶啦。咁所有說明到時呢度可以睇到噶啦，仲有眼眉毛都收到噶。咁啊19蚊。嗱，多唔同嘅角度、唔同嘅用法都有齊喺度，到時嚟睇下邊個適合你。OK 嚇，好。仲有望遠鏡，收好晒啲毛啦，係啦，出街靚靚啊！一定要話睇好冇先。OK， 89蚊一個大嘅，細都係89蚊啊！睇埋一流，係啦，睇埋一流噶啦。咁近期咧咪演唱會咧大咗好多啊，非常之正啊，一定要帶佢噶啦。OK， 89蚊。俾3個月時間我會翻以前非常正。咁呢度咧有幾個唔同嘅重量嘅，有40啦，有60，有50嘅，全部放晒喺度噶嚇。咁只需要39蚊啫，到時過嚟咬卡睇邊個 OK，咁啊自己練下啦，呢個玩下胸啊，玩下手臂。好啦，仲有手壓力，嗱呢個就重型少少嘅，力度大好多嘅，俾我哋啲筋肉人用咧就比較適合啲嘅，29蚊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長者玩邊個咧，10蚊雞夠噶啦，一樣 OK。好啦，仲有呢個腳底按摩9蚊石春版嘅，千祈唔好企上去啊，咪腳都腫啊！揾張凳，我哋啲長者揾張凳坐喺度揼下揼下得噶啦，9蚊啊！呢個好多長者揾嘅，啱啱今日翻貨。好，仲有啲風扇，8折啦。咁啊，呢個風就不嬲大噶，但係有少少嘈。如果唔怕嘈咧，就買呢個啦。咁啊，119嘅。咁啊，雙頭風扇咯。貨車啊、廚房必備嘅啦。咁啊 ，USB 直接俾電，唔可以插電嘅。呢個59蚊啫。好，仲有呢個5000 mAh 座台式，擺喺寫字樓或者房間一樓嘅，比較靜音。咁啊，4段風力，有搖擺啦，2個顏色，綠色、白色，都係79蚊咋。好，咁呢個 BB 車，2顏色，藍色、白色，
咁啊有4個風速，咁就同埋有2個轉向啦。咁佢轉向比較特別啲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佢唔係搖擺式嗰隻㗎，佢係轉動式嗰隻㗎，比較好㗎嚇。咁啊唔會吹暈啲小朋友。啊，仲有一個屋企又唔想嘥咁多電，開細冷氣打冷氣一流呢個。咁啊由0至100度，咁就有左右搖擺啦，同埋有時間掣，仲有個遙控嘅。啊，咁呢個都係89蚊啫。好啦，咁啊呢個都適合夾喺床啊，或者 BB 車，比我會大風少少嘅。咁呢個89蚊有2顏色，有灰色同埋白色，咁都係由0至100啦，推控式。咁撳一下可以轉動，咁同埋呢啲所有咧都可以插住電源或者插滿電用都得嘅。好，最後呢隻10000 mAh，四個風速，咁都亦都有時間啦，1個鐘、4個鐘、8個鐘，但係佢多咗一個就係45度角同埋90度角嘅個風位啊，咁非常之好，又可以插電同埋充電用。嗱，咁多種選擇，睇下你有咩啱啊！仲有一個吊線，呢個咧擺喺個洗手間一流噶啦，放喺頂嗰度。啊，辦公嗰陣時一定唔會熱撐死，或者嗰啲碌架床啊，放喺樓上啊，咁呢個只需要係79蚊啫，咁啊有遙控器嘅。OK，嗱，睇咁多隻邊樣啱啊？快啲過嚟啦！喂，點睇啊？追蹤器有冇用啊？梗係有用啦，近排聲都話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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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點都揾到嘢啊，係咪先？嗱，咁啊我哋有幾款唔同嘅追蹤器嘅，咁第一啦，呢扎。咁啊有基本普通嘅，有防水防塵嘅，咁有2款防水防塵，但係上面嗰啲全部都係 iPhone 用㗎嚇。好啦，咁同埋再呢隻比較都係新穎少少嘅，59蚊都係 iPhone 用嘅，有2顏色，咁就有黑色白色，咁啊卡片色呢個我最中意嘅，咁啊可以用浮磁叉啦，即係就普通浮磁叉79蚊一個。啊，非常簡單。咁同埋呢個追蹤器，嗱呢個會比較平啲嘅，29蚊，都唔錯嘅。呢個俾我會掛啲小朋友嘅 BB 車嗰啲位咯。啊，咁仲有寵物嘅49蚊，有白色有黑色。咁呢個 Android 同 iPhone 都可以用嘅，裝翻去軟件就 OK 嘅啦嚇。好，仲有另外2隻都係 Android iPhone。咁呢個咧，首先第一隻49蚊啦，有白色同黑色嘅。咁最緊要裝完呢個 QR code 之後咧，跟住去逐步做。記住下邊有個碼㗎，當你裝好咗之後，佢會叫你入翻一個10位碼落去，你一定要入翻呢個落去啊。OK，啊49蚊個，呢個擺鎖匙啊或者喼都可以。好啦，仲有呢個就冇得插電㗎啦，一開機只可以用2年嘅卡片式。咁 iPhone 同 Android 都可以用嘅。咁呢個又係一樣啦，download QR code跟住去做咁啊 OK 㗎啦啊。咁如果想揾iPhone 同 Android 已經放晒喺度㗎啦，咁同埋要配電，上面都有2032 9蚊一排。喂，旅行點算好？喂，仲有旅行呢個嗱，海軍所加呢個追蹤器一齊喺晒度㗎啦嚇，咁咪有2顏色，一個金色，一個黑色。啊，到時過嚟呢度搞翻一個交你唔嘅。小馬哥有咩介紹？喂，早晨啊！嗱，咁咧呢個咧運動護膝呢個咧就再翻咗啦。咁呢個有咩用途咧？就係咧呢個可以固定你個菠蘿蓋。係啦，即係膝頭呢個位，咁令到佢咧有時候有啲朋友嗰啲話痛啊、位移位嗰啲咧，咁呢個可以固定佢咯，咁啊可以有幫助嘅。咁呢個咧就29係一對嘅，咁佢呢個咧就魔術貼，咁呢個大細可以自己即係可以伸縮㗎，所以變咗佢而家我哋翻一個碼，咁自己可以大細可以校得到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有時有啲人咧手啊唔舒服㗎，或者有啲好冤痛啊，咁呢個咧就係手部嘅按摩器。咁點樣玩啊？擺喺手度，咁樣碌，咁樣碌，咁樣碌，咁按摩你啲穴位啊嗰啲咧，即係會好有幫助，或者其他地方都可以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手嘅話，你係最方便啊嘛。咁呢個5蚊嘅啫，保持血液循環咯。係啊，呢個非常之有用啊，好多人好需要啊，因為尤其做家務嗰啲啊嘛，買翻媽媽俾太太，哇愛到你不得了。咁另外啦，有時啲朋友仔咧，可能老朋友啊，咁咧佢咧手指唔夠力，咁呢個咧可以幫你咧鍛鍊。呢個款咧可以你成隻手去鍛鍊力又得。或者獨立唔同嘅手指去復康啊，或者增加你嘅力，因為其實慢慢肌肉流失，咁做呢個可以增加翻啲肌肉。咁呢個咧講緊9蚊嘅啫。咁有唔同顏色，我覺得藍色哇做得爽啲喎，咁買翻個藍色，再一個橙色，baby foot 9蚊個嘅啫。紫色都有。係啦，佢有幾款顏色可以過嚟睇下。咁另外有一隻咧就你撳落去咧有啦，呢個咧就穿落去打開嘅調翻轉，打開又係訓練呢部分嘅肌肉，令到會增加翻啲力。咁佢呢個咧就會比較咧。鬆少少嘅，冇話咁實，因為令到可能有啲老朋友、老人家咧，佢唔夠力嘅，用呢個就會好啲咯。呢個就5蚊嘅啫。咁如果你話你有時咧，我要大力，要實啲，要大力啲咧，
佢呢啲款咧，呢個咧就會大力啲嘅，比較實啲嘅。呢個可以扣實，就唔怕慎防佢鬆手。咁呢個就係鏈嘅，呢個係5蚊。咁仲有另外一個款咧，呢個款咧都係5蚊嘅，呢個有2個力。咁呢個咧就係會係咁樣鏈嘅，都係鍛鍊你嘅肌肉啦。呢個好有用嘅對手嗰啲，因為你開始慢慢就肌肉流失，會唔夠力。嗰個都係5蚊。係啦，呢個都係5蚊。咁另外啦，講完手指啦，咁有隻新嘅就係鍛鍊隻腳㗎啦。咁呢個可以鍛鍊咩咧？插啲腳趾落去。咁啊當然要小心啦，因為佢呢個咧會有少少喐嘅。咁咧令到你可以訓練你個足弓同埋個人嘅平衡。咁你鍛鍊埋咧你腳嘅小腿啊嗰啲咧可以更加 firm。咁你要靚嘅呢個可以訓練到，你唔夠力嘅可以訓練到，或者你個足弓需要訓練嘅用呢個亦都好好。咁呢個咧啱啱翻齊貨啦，因為都賣晒啦，啱啱翻咗貨。咁呢個9蚊嘅啫。咁佢會咧有幾種顏色嘅。咁你9蚊咧，佢就已經係一對嘅啦，已經有晒嘅啦。咁另外咧，你話有啲朋友仔咧有腳趾外翻嘅問題嘅，咁有幾款嘅產品咧可以幫到下你啦，都係幾款都係9蚊嘅啫。咁有隻呢隻咧，就會啲腳趾通常一般夾埋咗啦，要腳趾外翻嗰啲。咁呢個係腳趾罅嗰度，幫你令到你可以分翻開啲，即係呢個方便你可以平時着鞋出街嗰啲咧就方便啲嘅，個就會。咁如果你喺屋企嘅，就可以用呢個個位會再大啲嘅。咁呢個咧就穿晒兩隻腳趾落去啦，咁幫你分翻開，慢慢鍛鍊翻，即係令到佢唔好貼到咁實。咁呢個啱屋企用嘅，出街就未必啱。咁另外嗱，好似係話，如果嗱呢個咧亦都用途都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佢係直膠嘅，咁啊呢個好軟好舒服嘅。咁你睇下自己係中意係着鞋用啦，屋企用定咩啦？咁你可以自己過嚟揀下咯，1.9蚊一隻一對嘅。咁呢啲咁啊幾款如果買晒，實都唔係好貴嘅，都 OK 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咧保護你嘅手指呢啲位。係啦，有時打波啊，或者可能有啲做啲運動嗰啲咧，咁咧佢係可以穿晒一對㗎啦，已經係咁啊穿晒落去，即係一對手用晒咯呢嚿。係啦，咁呢個5蚊一套嘅啫。咁另外你話頸椎有啲朋友咧成日好唔舒服嘅，咁呢個頸椎枕呢個15蚊嘅啫。咁你好多人買嘅呢個真係好多人買。我哋有個板，你可以自己過嚟試下個軟硬度，即係睇下適唔適合自己個頸椎。咁啊瞓落去，咁有時你即係15分鐘啊都好。睇翻張相就見到啦。係啦，每天8分鐘。係啦，好易嘅啫，呢個就係做都方便。咁你做瑜伽啊、做成啊，咁你需要有條橡筋帶。佢呢套咧一套咧有三個唔同嘅力度嘅，俾你可能做大髀啊、伸展運動啊、拉腳啊、拉手啊嗰啲咧。咁呢個咧都有晒啦，幾個力度唔同嘅。咁呢個35蚊嘅啫。有樣板啊，係咪呢條啊？係啊，我呢個咧又另外一隻有新嘅喎。呢個另外一種用法，呢個瑜伽橡筋，呢個幾種式15蚊。咁呢個係俾你咩用咧？有時可以踩住拉上嚟鍛鍊手嘅肉、手嘅力，或者有啲好似頭先綁嘅腳啊嗰啲咧，其實適合啲唔同朋友成日睇電視咧，佢會兩款咧各有各嘅用法嘅，唔一樣嘅，即係你唔會有啲運動一定用呢隻，有啲運動一定用呢隻，咁配合翻你話我中意想用啲嘢多啲嘅，咁你自己揀翻。呢款咧15蚊嘅啫，呢個15蚊。咁另外啦，就嗱呢隻咧就直情係拉背嘅帶啦，或者拉手啊，或者背脊啊嗰啲伸延嗰啲帶，咁呢個9蚊嘅啫。咁呢個咧就會比較係大力少少嘅，即係用個力會大少少。咁配合翻你朋友自己需要咯。咁你話我想係淨係拉筋嘅，咁拉筋咧呢個款咧都啱啱翻齊貨啦。咁呢個咧佢有幾用法就係咧綁落去手，咪或者綁落去腳。咁有時你想拉筋，但係你真係唔夠力嘅，上唔到嘅。咁呢個可以輔助你做得到，因為有時你做唔到啦。咁可以慢慢令到你可以個角度越嚟越大嘅。咁呢個19蚊嘅一套。咁啊呢個咧就護腳啦，護腳腕啦，就係呢個位。咁有時啲人成日打波好易整到嘅呢個扭到啊嗰啲，呢個15蚊嘅啫。咁呢個啱啱翻齊咗㗎啦，呢個都有分 size 有分左右嘅。咁你再過去睇下，唔好拎錯咗啊。咁另外咧，頭先話過有個打開手板咧，有啲想話我想要鍛鍊大力啲喎。咁呢個咧就會大力啲㗎啦，穿咗落去，扣你話想咩力度嘅，想鬆啲嘅。你扣落啲，咁呢條帶咧扣落個手腕，令到你可以伸展嗰陣時咧，可以用到多啲力。我想鍛鍊勁啲嘅個就係幾錢啊？呢個係啦，呢個係9蚊嘅都係。諗下其他我哋好多其他產品啦，即係都按摩5蚊個按摩球啊，呢個細嘅軟身嘅，呢個就硬身嘅按摩球啊。通常嘅呢個係啦，個關節位都係5蚊嘅啫。咁你話我要2個碌腳嘅，咁呢啲啊都有啦。呢個9蚊嘅啫，係啦。咁另外你話我要碌小腿啊、碌頸啊，一般頸同埋小腿咧就為多啦。咁呢個25蚊，呢個成日好多人用噶啦。
咁另外咧就呢個啦，我隨意介紹，即係太多人問啦。咁呢個腰酸背痛，擺喺條腰度，瞓喺地下，咁可以做分零鐘噶嘛，令到佢舒緩翻。咁呢個10蚊嘅一套，抵到不得了。咁呢個砌路好簡單嘅啫，攝翻條嘢落去，有個軟墊，咁有啲按摩下啲肌肉啊、頭穴位嗰啲，咁好易砌啫，10蚊嘅啫。咁另外就有可以摺疊嘅單車，69蚊，都啱啱翻齊貨啦，先夠膽介紹啦。因為上次過嚟都賣晒啦，咁冇辦法啦，太受歡迎啦。咁呢個可以兩邊摺埋，咁我方便收藏。呢個款咧唔使再砌噶啦，一打開個盒即刻玩得，唔使搞咁多嘢，69蚊嘅啫。咁頭先話啦，拉筋板，咁呢個咧就係49蚊，用法自己校個角度，由小開始，背脊挨住埲牆或者個櫃，踩上去，兩隻腳踩上去，咁啊當然要自己小心啦。咁呢個咧可以俾啲計個時間啦，咁自己個人需要啦。咁啊慢慢去幫你拉筋。呢個由腳板筋膜炎啊到大髀啊，佢一條筋因為一齊上嘅，其實做到好多嘢嘅。咁呢個咧講緊49蚊啫，呢個好抵嘅。大隻佬需要嘅平板支撐，咁呢個有首先有個軟浸，咁同埋呢個特別在咧，佢有回彈嘅。咁有時落咗去咧，因為有啲朋友仔咧真係太過鬆上唔翻嚟，咁呢個可以幫助你嘅。呢個可以慢慢開始到，呢個係59蚊啫，同埋又安全啲咧，兩個轆。瑜伽健康龍，我哋做咩咧？一般碌大髀同埋碌腰，通常大嗰啲用嘅。咁有大有小，咁而家我哋剩翻仲有呢個 size 嘅，咁呢個35蚊嘅啫。咁另外啦，又係啦，好多人成日揾嘅綁手綁腳嘅沙包，聽到我講嗰啲就知係咩用途噶啦。翻咗貨快啲過嚟買。呢個咧每一隻係1K 嘅啫，咁咧就25蚊一對嘅。大隻佬練手系列，用法穿落去。呢個位可以教練手腕肌肉，練呢度唔使平時如果用啞鈴嘅話咧，就要咁樣做，好就住。呢個唔使睇電視，打下單手打機，單手練大隻，隨時都得。15蚊抵到不得了。最後呢個啦，係啦，最後仲有呢個啦，健康系列碌腳嘅，因為譬如碌腳如果用波咧都唔係得，不過好似你一碌就已經散咗。咁呢個咧你可以踩住佢，一路睇電視一路碌，咁啊搞掂。咁呢個25蚊，比較軟身嘅。嗱，呢個164號鋪啊。好啦，嚟到門口啦，呢個係 C 區啊，玻璃門係 C 區嚇，拐杖凳翻咗噶啦，你哋快啲過嚟攞啦。呢個超值啊，25蚊啫。仲有靚靚環保袋5蚊，就係呢個花啦，都係5蚊。嗱，呢隻花新翻嘅，同埋呢個袋係長形嘅，都係5蚊。呢隻款都係5蚊。呢個啊？呢個都係5蚊，呢個好熱賣嘅。嗱，有啲人中意比較素少少嘅，又唔想話完全淨色咧，呢隻都係5蚊。仲有呢款啦，嗱呢款3蚊嘅咋。咁我都中意呢隻色，呢隻色咧細細個咧，你話你中意嘅呢個3蚊，呢個款都係3蚊。呢個款咧，我呢個款好靚喎，呢個款都係3蚊啊。呢隻都係3蚊。嗱，呢個又係，呢個有好多人中意啊！呢個都係3蚊，呢隻都係3蚊。咁仲有呢度下邊有咩咧？台墊啊，墊櫃桶噶，唔係台啊，墊櫃桶嘅。呢啲都係3蚊一卷。仲有你哋成日問嘅背囊冚，防水背囊冚都翻咗啦，9蚊。今日介紹咁多啦，快啲過嚟啦！